大家好，歡迎收睇廉政檔案。今年係澳門立法會嘅選舉年，雖然9月14日先至係選舉日，但係而家已經係組織提名委員會以及提出候選名單嘅時間。值得注意嘅係，任何人喺呢一個階段索取或者接受利益去簽名成為提名委員會嘅成員，已經會觸犯賄選罪，最高可被判處3年徒刑。名唔可以亂簽，文書更加唔可以隨便篡改。今集為大家帶嚟一宗同大廈業主會有關嘅案件，案中嘅大廈業主會管理機關主席同外判供應商合謀，令到小業主嘅利益受損。我哋一齊嚟睇下。廉政公署喺2013年揭發一宗私人大廈嘅業主會管理機關主席同外判供應商嘅偽造文件案。案情指喺2009年初，該大廈嘅業主會代表全體業主與一間工程以及設備供應商 A 公司簽訂為期2年嘅節能燈供應合約。A 公司為大廈嘅公共地方更換節能燈，並收取大廈每月節省嘅電費中嘅60%作為服務費。但係當合約快將喺2011年約滿嘅時候，業主會管理機關主席同 A 公司嘅負責人合謀，喺冇業主大會嘅授權之下，擅自篡改合約年期，由原本嘅2年私下改為3年，甚至加上自動續約嘅條款。作為回報，業主會管理機關主席可以借用知名度較高嘅 A 公司名義經營私幫生意。其後 A 公司亦都根據被篡改嘅合約，額外自動續期近3年，以及繼續收取服務費，令到大廈小業主需要繳付額外嘅支出，白白蒙受不必要嘅損失。上述2名人士同樣被法院裁定觸犯刑法典中嘅偽造文件罪，被判處120日罰金。大廈業主會管理機關作為全體業主嘅代表，理應切實咁樣去執行業主大會所作出嘅決議，好好咁樣管理大廈同埋維護全體業主嘅利益，絕對唔應該成為有心人士去謀取私利嘅地方。我哋今集講到呢度，下集再見啦。